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就南乳腩肉炒糖屋。我呢度咧就2磚南乳啦，200g 嘅腩肉，咁同埋咧600g 嘅糖屋。咁首先我啲腩肉咧就要將佢切粒。嗱，咁跟住咧切咗粒之後咧，我就開呢一個嘅中細火，然後咧將啲腩肉擺落去慢慢煎。咁我咧就煎咗佢10分鐘到啦。嗱，咁我咧就會拎翻佢出嚟先啦。啲油就留喺個鑊度啦，攞嚟炒菜啦。就轉去咧中大火啦。呢個南乳啊，南乳攪勻佢。嗱，煮溶咗啲南乳之後咧，就將啲糖蒿加落去啦。兜一兜佢之後咧，就加料酒，我用味淋啦，又或者用紹興酒都得，就加夠4湯匙，然後再兜下佢。加咗味淋之後，再炒多佢1分鐘。咁我哋再加調味啦，就1/4茶匙鹽，1/4茶匙糖，跟住咧將嗰啲咧腩肉粒咧回鑊，再炒佢。炒勻佢，嗱咁就得㗎啦，炒翻香佢，我就做好呢個好惹味嘅腩肉粒炒糖蒿啦。